Hello，大家好。嗱，我係威盛。嗱，灣區接好，首選江大好。嗱，依家大家所在位置咧就係我哋錦繡山河啊，係啦，冇錯，就係我哋公寓嘅樓下啦，亦都叫係住宅，因為佢係70年產權民用水電嘅，係啦。有朋友就私信阿盛哥，佢話34方就可能係即係我係3個人住嘅，我有冇啲大少少嘅戶型？係有嘅，就係我哋嘅係54方啊，一房一廳嘅。係啦，有房有廳就適合於係2至3人居住嘅，同樣係70年產權民用水電嘅。佢又話住4房咧就可能會太大，就有啲浪費個面積覺得，所以就想睇下啲比34方大少少嘅戶型有冇，係有嘅。嗱，大家睇下個環境先。嗱，正前方咧就係佢嗰個入住率啦，非常之 OK 嘅，入住率非常之夠嘅。同埋呢個咧就露天嗰個係停車場，可以停放係電單車啊、單車啊，同埋小車都係有車咧。正前方嗰邊咧5號樓咧就係我哋嘅寫字樓嘅，係啦，配備嗰啲係以後嘅高端白領人群嘅。嗱，我哋依家就先上樓睇下嗰個靚戶型先。OK， 我哋上去。嗱，而家上到嚟，嗱，我哋呢個單位啦，就係我哋嘅913，一個54方嘅有房有廳。大家可以見到呢個就係我哋交標即見即所得，係啦。嗱，呢個廳咧就同尋常嘅90方嘅冇咩區別嘅，大家都係咁闊咁大。嗱，都出翻嚟睇下個收陽台先。嗱，呢邊都係正南向，係啦。嗱，睇翻我哋嘅別墅景，係啦。嗱，同埋山景一覽眾山小，個空氣十分之舒適。點解咁講咧？因為雲浮呢個城市咧，佢個空氣水質浪啊，同埋個森林綠化，佢長年係位於全國排名前10嗰個幸福城市之一嘅。因為點解幸福城市？因為本身呢邊嘅話嘅消費比較低啊，即係2000蚊人仔就可以解決到即係正常嘅2個人3個人喺呢邊居住都可以足夠嘅。當然係要自己出去行下街市買餸啊，喺解決到就只需2000蚊人仔 OK 啦。所以幸福指數十分之高嘅。嗱，再睇翻嚟。嗱，呢邊就廚房位啦。嗱，呢個位置咧就係放冰箱嘅。嗱，呢邊就灶台啦，啲吊櫃啦。嗱，呢邊咧就預留咗個排線嘅，即係佢預咗你喺度煮食嘅，就買嘅電磁爐得啦。嗱，呢邊咧就係嗰個衞生間，係乾濕分離嘅佈局。嗱，見到都係交標嚟，呢啲淋浴設備、坐廁、鏡櫃、洗手台係有嘅，配備咗。嗱，呢個就電熱水爐。個位置係用電嘅，呢個係。嗱，最後睇翻我哋房間。嗱，房間係一個朝南嘅。嗱，每日瞓醒覺第一眼望到咁靚嘅別墅景，呢啲就係你講到係20零萬可以擁有到嘅，你講出嚟都冇咩人相信啊！可以擁有到人哋幾百萬嘅房嘅嗰個價值，你都20零萬可以擁有到啦。同樣呢個戶型係可以支持按揭嘅，係啦。有興趣嘅朋友可以私信。嗱，我哋依家睇咗一個朝南嘅單位，依家就馬上去對比一個朝北單邊位，俾大家一個直觀嘅感受。我哋依家過去睇下先。嗱，而家又嚟到第二個單位，就係我哋嘅單邊位908，呢個係64方嘅。嗱，比剛先嘅54方就大咗大概有一個專位咁啦。嗱，大家感受下先。個空間係真係闊落咗好多嘅。嗱，同埋單邊位嘅好處咧，就係佢個廁所啊，同埋廚房都有明窗嘅。嗱，佢個光線係舒服好多啦。嗱，呢邊都係同樣都係交標就一樣噶啦，都係吊櫃。嗱，呢啲都係洗手台。嗱，呢個冰箱位同樣係闊落好多。嗱，呢個衞生間嗱都係闊啲嘅。多10個平方嘅用到呢個地方啦。再出翻嚟感受下嗰個露台先。嗱，露台都好大嘅。嗱，同尋常啲90方嘅露台係一樣大嘅。嗱，同埋佢個洗衣機位置咧，捲道都預留咗噶啦。嗱，呢邊就睇翻我哋嘅公園啦，望公園嘅朝北單位。嗱，見到樓下都啲樹都掛晒燈籠啊，因為迎接馬年嘅到來啊。嗱，喺度就祝大家馬年快樂，龍馬精神啊！
嗱，再入翻嚟睇翻我哋嘅房間先。嗱，房間同樣係贈送一個大飄窗嘅，係啦。嗱，呢個空間係住2到3個人係完全冇問題嘅。嗱，呢一套價錢咧就比係剛先個54方總價係多萬零蚊嘅啫，係啦。睇大家對係54方還是64方係有興趣嘅，有興趣嘅朋友可以私信聯繫勝哥，或者可以約時間上嚟睇樓都冇問題嘅，歡迎實地考察。嗱，今日就介紹到呢度，我哋下期再見。